嗌就火炭啦！你驚嘅可以沙田再報。而家落車報警啊！你報警你拖落車！而家落車報警！我想問你落車！你點解知落車啊！你有冇你知叫警察？啱啊！揾警察啊！你有冇知叫落車啊？而家揾警察啊！你個兇我啊！佢而家講，揾警察啊！你揾啦！而家揾啊！丟你老母得㗎！而家條沙田落啊！而家沙田落啊！打人啊嘛！邊個打人啊？你打人咯！點解落去警察啊？嚟咯？唔係落啊！而家嚇！而家落車啊！我點解落車啊？落車報警啊！我都未到站，我落咩車啊？而家到站啦，警察喺度㗎啦！你報啊！你而家衝啊！你都傻嘅，你自己落啊！我而家沙田就同你出嗱，你自己出。而家咁多人睇住啊！嗱，呢個打人啊，沙田啊，沙田落車又玩啦，沙田又報警啦，報警都唔報警咯，係啊，你報警都差佬嚟咯。唔緊要啊，我而家帶你出去啦，你叫上嚟啊！我唔得唔落去啊！唔緊要啊，而家落啊，咁多人睇住啊，嗱，轉頭打人唔該，睇閉路電視，跟住俾證據。嗱，而家沙田落啊，你就喺月台報警啦。你得閒你落啦，我都唔得閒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咁嘅大陸人係咁啊，打人啊嘛，打人啊嘛，係咪應該落月台揾警察啊？有證據打佢咪報警係咯。咯，有證據就報而警咯。家咪落車報警咯，係咪啊？而家俾佢走啊？係咪啊？佢而家走啊嘛，我幾時走啊？火炭你已經唔落啦，而家沙田落啦，我都未到站，落咩車啊？沙田報警啊！報警呢個報咯有警署嗰個站。你叫住警察嚟咪得咯。唔緊要，我而家嗌你出去揾警察。我點解出去啊？唔緊要，我而家出去揾警察。你打人啊嘛，我而家唔俾你走啊！你打人啊嘛，嗰度有閉路電視睇到啊！你打人啊嘛！你憑咩鎖我手搶我手機啊？係啊，你咪揾警察咯。唔使，你而家睇邊度電視？你好啦，我而家揾警察啦。嗱，我而家再嗌你出去啊！你係我出去㗎？係啊你邊個嚟㗎？係啊，唔係你邊個嚟㗎？你係我出去㗎？你打人啊嘛，我唔俾你走啊！我話你打我啊！唔緊要，你出去揾警察就得㗎啦。你出嚟，你得閒。嗱，如果你打我，我一定保護自己啊！咁你唔好拉我啊！嗰度就有職員。唔係，你睇我做乜嘢啫？出去啊！揾警察啊！揾咩警察啊？揾警察啊！你而家打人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打我啊！真㗎！你唔好走啊！而家揾我幾時？警察啊！你拉我做咩啊？你而家揾警察，你拉我做咩啊保護自己啊！出去啊！你拉我做咩？你拉我做咩啫？而家出去警察啊！你拉我做咩？你叫而家出警察啊？去月台啊！你你叫警察嚟啦！而家出去你月台啊！你而家啱啱出嚟啊！出嚟啊！我你驚咩啫？你驚咩啫？而家揾警察啦！而家睇住你嗰個閉路電視，出嚟啊！你拉我出嚟啊！你拉我做咩出嚟啊！出嚟揾警察你拉我做啊！咩啊？出嚟揾警察啊！你拉我有冇資格拉我啊？出嚟揾警察啊！你老母啊你打我啊嘛！打我！你打我啊！啱啊！而家揾警察，你去報警去問佢啊！你去報警啊？唔得，我唔出去，我出去做咩啫？我唔出，你跟住嚟。你去報警啊嘛？你報咩出去啊？去問佢嘛？打人嘛？你報啊！你計啊！九龍塘睇下冇人當值。你睇佢啊！我大會出陣嘅，大圍喎。咁咪大會報咯。啊！你有冇開聽啊？好。大圍啊，好唔好啊？大會睇。揾警官。係好。打人啊嘛，大陸嚟啊嘛，落啊嘛。職員嚟啊！你快攞條附例啊！你打人啊！你唔好諗住咁過癮啊！仲要閉路電視睇晒啊！你唔係嚇我啊！我香港大㗎，你唔使嚇我啦，我嚇大嘅。仲衰，仲衰，好惡啊你！唔夠你惡我。嗱，你而家係咪大圍落？跟住唔好俾佢走啊！佢呢兩條走啊！你哋要一齊佢係唔肯喺火炭落車揾職員揾警察㗎打人，點都要睇住㗎啦，咁多人睇住㗎啦。啱啱都拍咗片同佢講㗎啦，佢揾警察嚟同佢講啊，我有證據啊，樣衰衰，點解打人大晒啊？打人好叻啊！有冇職員嚟啊？等佢走啊！我落車啊！落車啊！大會咧？大會啊！呢個大會就咪落車咯。呢兩位嚇。